大家好，我係七仔嘛，歡迎翻到嚟鸚鵡知識台。大家如果有留意開七仔呢，其實呢，佢前嗰2年呢都係咁喺度咬毛啦。其實係呢排呢先生翻好啲出嚟，佢先唔咬咋。所以我今日想講下點解鸚鵡會咬毛同埋七仔嘅心路歷程。首先講下七仔嘅心路歷程啦。其實金頭海蝦呢，喺3歲就會有呢個背叛期，咁樣佢就會因為荷爾蒙受影響啦，會咬爆主人隻手，會周圍咬，係其實佢自己都唔想㗎，係受荷爾蒙影響就會發脾氣。所以咧，如果大家海蝦到咗3歲嘅時候咧，就要小心啦啊！其實七仔咧3歲之前咧係完全冇咬人嘅，但係1到3歲咧，佢就會發咗癲咁無情情，例如喺膊頭咁，就會突然間爬落隻手度。咬到你爆光，日日咬，咁咧嗰陣時咧，我就持續咗半年，日日俾佢咬到爆光，跟住之後咧，佢冇咬我咯喎，但係咧，佢就走去咬自己啲毛咯，呢個就係七仔嘅 case 啦。好，咁而家我就講下點解鸚鵡會咬毛咧？鸚鵡咬毛其實係有好幾個原因，咁咧第一個原因就係鸚鵡咧會覺得自己無聊。咁如果喺戶外啦，鸚鵡咧就會隨時提高警惕啦。咁但係當你喺屋企養嘅時候咧，咁佢就覺得呢個環境係安全啦。咁咧佢就覺得悶啦，又覺得自己咧咬自己啲毛咧唔太痛咧，跟住咧佢當玩咁樣啦，咁就係咁咬晒自己啲毛啦，就好似人類起咗啲蕉喺度咧，跟住咧刮走啲蕉，咁又唔太痛喎。所以咧，佢就 keep 住喺度咬毛啦。咁第二個原因咧，可能鸚鵡咧會覺得自己嘅情緒會有焦慮啦。咁佢咧會覺得日日陪佢玩嘅媽咪啊、兄弟姊妹唔見咗咧，咁佢咧就開始有啲焦慮，所以佢咧就會開始有啲緊張啦。好似人咧覺得緊張嘅時候咧係咁玩手指咁，咁佢哋咧就會咬毛嚟發泄咗呢個情緒嘅。第3個原因就係有啲鸚鵡咧比較內向嘅，但係我覺得七仔完全唔會係內向嗰個咯。所以呢個原因咧係並唔啱喺七仔身上嘅。有好多陌生人咁同佢玩啦，咁佢又會覺得好焦慮、好緊張，跟住咧佢又會咬毛喎。咁咧其實咧鸚鵡諗嘢真係好大學問㗎，佢咁聰明諗咁多嘢。大家睇下七仔就知咯。大家諗唔諗到七仔諗緊啲咩？佢諗緊我想食瓜子，我想食瓜子。第4個原因咧就係我覺得七仔係咯，咁咧佢咧就突然間覺得主人咧少咗陪伴佢，少咗去同佢玩啊，所以佢就會咬毛嚟吸引主人咧去照顧佢啦。咁咧點解我咁樣講咧？係因為咧我有次去旅行咧，去旅行之前係冇事㗎，但係咧之後去旅行翻嚟咧，佢又冇晒啲毛喎，咬到。跟住咧有個街坊同我講喎，佢話咧你去旅行之前咧要同七仔講。你要去邊度？要幾時翻？叫佢乖乖地。咁咧，我今次真係有做到啊！不過我今次去7日啦，七仔真係一條毛都冇咬到啊！你睇下佢生咗幾多毛毛出嚟，仲要之前咧佢係灰雞嚟噶嘛，而家個黃腿走翻出嚟啦，絕對唔係灰腿，絕對唔係灰居雞。跟住佢隻翼仔咧都生翻好多出嚟啦。我想講咧，其實鸚鵡咧。當佢細個嘅時候咧，你抽好多時間咁陪佢啦，咁佢知道咧咁樣係正常之後咧，如果你一減少咧，佢就 feel 到咧，咁咧佢啲情緒咧就會好容易出嚟噶啦。如果咧你唔得閒陪佢嘅時候咧，當初就唔好用咁多時間陪佢啦。咁我當初咧就係咁教佢玩玩具啦，可能嗰陣時咧就會用到好多時間咁樣陪佢玩玩具，跟住之後咧少咗之後咧，咁咧佢又覺得你少咗陪佢喎，跟住佢又有啲情緒病啦，咁佢好似小朋友咁啦，想引起你嘅注意啦，所以咧佢就會咬毛啦，所以覺得哎呀七仔，你做乜咬毛啊？你咩事啊？想引起你嘅注意嚟關注佢、關心佢啦，咁久而久之咧，佢就用呢個方法咧，去不斷咬自己啲毛啦，引起你嘅注意，所以咧呢個都係一個壞習慣嚟噶。下一個咬毛嘅原因咧就係。其實鸚鵡咧都係會發情㗎，佢哋都會受呢個荷爾蒙影響。正如咁，佢都會受荷爾蒙影響而咬到人類爆光，跟住咧佢嘅情緒咧又變得好焦慮啦。如果發情期過咗咧，咁咧
佢咬毛嘅狀況咧都會有所改善嘅。即係另一個原因啦，就係咧鸚鵡受到呢個陌生環境影響啦，咁咧佢哋咧有影響佢哋嘅心情嘅喎，佢哋就會覺得自己失寵啦，同埋受到威脅，所以咧佢哋又會咬毛，咁咧佢哋又焦慮不安。哇！鸚鵡啲情緒真係不斷焦慮不安，跟住咧就會發生呢個自殘傾向。最後一個原因，佢哋就會受到呢個螨蟲寄生啊，即係佢身上面生蟲啦。咁佢哋咧就會用佢哋嘅口水去殺咗佢哋身上面嘅細菌啊。咁呢個都係一個雀鳥嘅本能嚟嘅。咁野生雀鳥咧都係咁樣去盜蟲嘅。以上就係鸚鵡咬毛嘅原因啦。咁咧我就覺得，如果係七仔嘅狀況咧，我覺得佢係太記掛住我，不要太愛我。我覺得佢係有啲發情嘅，可能係，跟住咧咁佢就咬毛發泄啦，搞搞震啊啲嘢。佢咧喺度搞搞震，啱啱咧又走上支自拍神棍度睇佢。哎呀，而家偷嘢食啊！佢偷嘢食，擺咗喺度偷嘢食。因為咧我之前咧都試過買啲杜蟲藥啦，同埋俾佢食啲毛骨拔咧，咁咧七仔其實係冇改善嘅，都照咬毛嘅，所以咧佢咧。好明顯，我覺得真係情緒病咯。咁咧而家咧佢啲情緒好翻啲啦，所以咧佢冇咬毛咯。跳鋼管舞啊，BB你係咪啊？七仔好中意企呢個自拍神棍度。呢個就係初初七仔咬完毛嘅樣啦。第一次咧我就去咗隻街買呢個藥水啦，咁幫佢杜蟲嘅。BB冇事。支藥水其實係好重呢個消毒酒精味咯。我發現佢咧噴完支藥水咧，好似越嚟越痕咁啦，周身拗。然支藥水咧，真係一定要曬太陽㗎，曬太陽返嚟七仔好似唔痕咁啦。佢可以就咁 hold 到唔拗喎。咁之後噴咗1個禮拜咧，我咧就冇幫佢噴啦。喺呢2年期間咧，咁七仔咧一直戴住呢個頸箍，其實係個髮圈，令到佢咧唔會咬爛自己啲毛。咁再過咗一段時間，七仔又咬到光脫脫啦自己，唉，真係嘔血啊！變咗成隻灰雞。咁之後咧，我就試下買呢個台灣生產嘅益毛不拔呢隻藥粉咧，佢寫係純天然啦，跟住就係唔係藥嚟嘅，跟住咧就俾七仔咧試下食嘅。咁咧其實佢已經食咗1個禮拜㗎啦，咁佢都會食嘅，但係唔會食晒咯。跟住之後仲要用手指餵佢咯。呢個係防咬毛嘅配方咯。跟住咧日日都要餵七仔食。咁咧佢上面咧就係有唔同鸚鵡食唔同嘅份量嘅。咁咧如果七仔咧大約190克嘅話咧，咁佢咧就係食呢個1.5克加3U 嘅水嘅。大約咧1.5克就係1殼多1斤嘅。所以而家日日都係咁樣餵佢食，跟住咧就係用啲暖水咧，佢寫係36度至39度開勻啲粉俾佢食咯。咧佢係呢個不含安眠西藥成分啦，咁咧就係防止呢個焦慮咬毛嘅。因為咬毛就乜都試下啦，所以就買咗益毛不拔俾佢試。我仲買咗個益毛當先，等佢飲完呢個益毛不拔咧，就試下飲埋益毛當先。如果七仔自己飲咧就會好快嘅，但係咧次次佢隻衰仔都唔飲晒。其實咧，佢好似上年咁啦，開始生翻出嚟噶啦，有幾條毛毛，唔知佢會唔會再咬啊？之後，如果佢唔再咬咧，通常春天就會好快生翻晒啲毛毛出嚟，啲針毛嗰啲咧。所以試下呢個藥粉。如果大家嘅鸚鵡咧去飲奶咧，可能仲快咯。注射落去。佢咧好衰㗎，飲飲下唔飲又要擰轉㗎啦，激鬼死！拜拜。所以我飲完呢個療程就睇下佢之後會點，會唔會再咬毛啦？都係隔咗1年咧先再咬毛咯，真係激鬼死！啱啱生晒出嚟先再咬。我睇下佢唔飲咧，就揾個頭係咁擰啦，跟住揾隻腳踢開。
你睇下，飲幾啖，好鬼衰嘅。BB 飲啦，快啲飲咗先。BB 飲咗先，BB 喺度避喎，衰仔。跟住咧，通常如果避咧，我就用飲筒咯，飲筒吸翻佢，跟住俾佢飲，益鬼死。飲咧就要揾條布包住佢，慢慢喺個口度滲啲粉落去，等佢慢慢喺度舐，你睇下，佢就會舐噶啦。勁搞笑咯！整翻嗰啲咧，我都揾隻手指俾佢舐下咯，唔好嘥。佢咧一定話叫你飲晒啲藥粉佢，跟住就手指俾佢舐，BB 死都唔開口，跟住就開口舐啦。發現佢都係仲係喺度不斷咬毛，七仔又生翻少少毛出嚟啦。今日好大風大，有好大太陽。跟住咧，七仔而家咧個黑眼圈越嚟越黑咯，曬得多太陽。仲有我發現咧，佢出到嚟咧係咁唱歌咯，其他嗰啲鸚鵡咧係勁靜咯。而家佢陣間又唔唱咯。上次咧。嗰幾隻海蝦都好靜，得七仔喺度唱歌咯，吹 B B 咯，搞笑。好啊！如果見埋龍門有反搓喎。係啊，IQ 喎，一見埋龍門都會有七隻啊。係啊，咁擺落去。係啊，咁好啊！咧就到翻而家嘅春天啦，佢生翻出嚟又冇咬毛咯喎，所以咧。我想講，其實心理病咧真係冇藥醫嘅，要多啲陪伴佢玩。有啲人咧就會帶啲鸚鵡去睇醫生嘅。咁我嘅街坊咧就佢隻和尚咧就咬咗條頸啲毛，佢咬到啲毛係冇晒，見到肉色嘅。有冇就咬咁多毛？哇！係咪仲嚴重咗啊？就係濕咗啫。佢一個動物個字就包含所有咯。佢就會帶咗佢去陪伴到睇醫生啦，咁咧醫生就幫佢驗血啦，同埋開咗啲藥俾佢食啦。但係之後咧食完之後都係咁嘅樣，冇乜分別。佢就用咗成3000幾。其實大家主要想點解帶佢睇醫生係因為驚佢有身入邊有病咧，令到啲毛甩晒咯。所以如果大家唔清楚咧，我都係建議你去睇醫生嘅。咁最主要醫翻好佢哋咧，就係陪伴，係多啲同佢一齊，多啲玩。但係最主要佢嘅心理病都係佢自己心理。希望七仔以後咧又健康快樂，唔好再咬毛啦。到冬天嘅時候，因為咧上次我去咗旅行咧，佢咧竟然又咬到成隻雞都變翻灰色喎。跟住之後有冬天啦，冬天咧係唔會生啲針毛出嚟嘅，所以咧佢成隻變咗灰雞，要着衫。而家咧，肥嘟嘟咗，大隻咗好多。所以如果大家隻鸚鵡咬毛，都要用心去同佢溝通下。其實咧，鸚鵡係真係要多加陪伴啦。你對佢嘅時間多啲咧，咁佢其實係真係 feel 到嘅。你之後咧減少咗時間陪佢咧，佢會覺得唔開心咯。跟住就會自己自殘嚟引你注意咯，所以咧大家如果養鸚鵡真係要諗清楚，你係咪真係有咁多時間去陪佢？好多謝收睇鸚鵡豬視台，希望大家嘅鸚鵡能夠快樂成長，唔會有咁多一個抑鬱症。好，之後咧有更多嘅鸚鵡事，我再同大家分享。多謝收睇鸚鵡豬視台，下次再講啦，拜拜。